家好，又到齊頌《論語》嘅時間啦。今日我哋學習嘅《論語》呢係為政篇第15章。咁而家呢，我哋請同學呢可以先打開我哋嘅《論語》第14頁。咁而家呢，葉老師會先讀一次。子曰：學而不思則罔，思而不學則殆。咁我哋而家睇下呢，第一句，學而不思則罔。罔就係指呢迷惘、糊塗嘅意思。咁呢句話嘅意思呢，就係指，如果我哋只係一直死記硬背書上面嘅知識，而唔肯去動腦筋思考為什麼，咁我哋呢就會越學越糊塗，唔知道呢點樣應用呢啲知識㗎啦。咁我哋睇下以下同學嘅例子啊。1+1=2，2+1=12，6+12。我背完啦，我真係個背書天才啊！哇，你背得好快喎！咁我考考你，2+10嘅意思係乜嘢啊？意思就係2，5就係10啊，書上咁寫㗎嘛。如果你淨係背住死背而唔肯動下腦筋諗下佢嘅道理，遇到問題嘅時候你就會變咗一個小糊塗蟲㗎啦。2+10嘅意思咪就係兩個5加起來等於10嘅意思啦。哦，原來孔子講嘅學而不思則罔就係話講我呢個小糊塗啊。好，接住第二句，思而不學則殆。殆呢度係可以理解為疑惑啦、不確定嘅意思。咁呢句話呢，就係指，如果我哋整天只係會喺腦袋裏面空想，但係就唔肯切實咁樣去讀書，唔願意去認真咁樣去學習真正嘅知識，咁樣呢就會變得好危險啦。因為呢，我哋嘅諗法可能會係錯嘅喎，甚至呢會可能佔咗牛角尖啦。咁所以呢，咁樣就會好容易導致我哋呢學習嘅失敗啦。咁我哋又睇下以下同學嘅例子。小明，體育考試都快到啦，大家都喺度練習投籃，你做咩只係企喺嗰度發呆嘅？我喺度修練緊絕世武功。乜嘢絕世武功啊？我喺腦海入邊練習投籃1000次，我想像我嘅手腕彎曲45度，球就喺空中畫出一條完美嘅拋物線。我諗我而家唰嘅一聲就入籃。我諗我而家係一個籃球高手，以後都唔使再流汗練習。光諗就有用？咁你而家投俾我一個睇睇。冇問題，睇我嘅意念投籃法。哎呀，我隻腳趾啊！哎呀，點解會失敗嘅？因為你只係空諗，都冇真正去喐手去學習，你嘅手根本就冇力氣，諗得再好都冇用。唉，睇嚟喺腦袋空想係唔得㗎，真係會失敗。冇錯，呢個就係孔子講嘅思而不學則殆。光諗而唔切實嘅學習，所得嘅知識都唔會穩固。快啲同我哋一齊練習啦！好啦。所以呢，孔子就話俾我哋聽，學習同埋思考就好似一對呢好朋友咁樣。讀書嘅時候要動腦筋，動腦筋嘅時候亦都要多讀書揾答案。咁樣我哋先至能夠真正變得聰明。好，相信各位同學呢都明白咗我哋今篇嘅《論語》嘅意思啦。咁我哋現在呢一齊朗讀一次呢一篇嘅《論語》啊。為政篇第15章。子曰：學而不思則罔，思而不學則殆。好，相信各位同學呢都已經理解咗我哋今日呢篇嘅《論語》嘅意思啦。咁希望同學今天都係背誦翻呢一篇嘅《論語》啦。咁希望同學都會呢一路朗讀嘅時候，都係一路可以思考我哋今日呢一篇嘅《論語》。好，再見。